心理學家 Dr. Gloria Mark 嘅研究團隊發現，我哋喺熒幕上面嘅平均專注力大概係150秒，差唔多咧有2分半鐘左右。去到2012年咧，呢個注意力咧就得返75秒啦，係少咗1半咁滯喎。而去到2023年啦，就再跌到落去47秒，短短嘅19年間，注意力已經跌到落得返1/3。如果你每日都喺度睇呢啲咁樣嘅廢片，睇一啲冇營養、冇深度，亦無需要思考嘅片呢，咁歡迎各位嚟到 Brain Rot 嘅時代啊 ！Hello， 我係李奧，今日咧同你哋一齊去探索一下咩係 Brain Rot。Brain 即係大腦啦 ，Rot 就係腐蝕或者腐化，夾埋一齊嘅話咧就係大腦腐蝕或者係腦腐化。喺2023至到2024年期間啦，腦腐化呢一個字嘅使用頻率係增加咗230%嘅，所以咧最後亦都係俾牛津詞典評選為2024年嘅年度詞彙。腦腐化咧係會帶俾我哋專注力嘅缺失啦、記憶力嘅衰退啦，同埋喪失深度思考嘅能力。以上呢3點咧，學術啲嚟講嘅話咧，就可以叫做認知功能障礙。如果簡單啲嚟講咧，就可以講話個腦咧用唔到啦，已經。套用翻我哋香港舊時嘅嗰套講法嘅話咧，就係話你個腦唔用咧，真係會生鏽嘅喎。微軟 Microsoft 喺2015年嘅時候咧，有一份平均專注力嘅報告，當中咧就指出啦，我哋咧喺2000年嗰時咧，平均專注力係12秒，而去到2015年嗰時咧，平均專注力咧就得翻8秒。我咧就暫時揾唔到一啲更加新嘅數據，但係我哋都能夠想像到，去到10年後嘅今日啊，2025年，其實我哋嘅專注力可能只係會有少冇多嘅啫。而如果我哋對住個熒幕嘅話咧，情況就會好少少喎。喺2004年咧，心理學家 Dr. Gloria Mark 嘅研究團隊發現，我哋喺熒幕上面嘅平均專注力大概係150秒，差唔多咧有2分半鐘左右。去到2012年咧，呢個注意力咧就得返75秒啦，係少咗1半咁滯喎。而去到2023年啦，就再跌到落去47秒，短短嘅19年間，注意力已經跌到落得返1/3。你會唔會都發現咧？依家你好難去專心做一件事啊！特別當嗰件事咧好枯燥乏味嘅時候，你會唔會都忍唔住好想攞個電話出嚟撳下？而電話嘅強大功能，除咗可以俾你去睇廢片之外啦，亦都係令到我哋嘅記憶力衰退嘅成因之一啊！我哋喺呢個時代底下咧，基本上係唔使記嘢㗎。以往我哋可能都要記住朋友住喺邊，佢嘅嗰個電話係啲乜嘢，記住我聽日有啲咩要做，有啲咩係一定要處理。今日全部你都可以唔使記，有咩問題你只需要喺個電話嗰度撳2嘢，所有嘅資料都會出晒嚟。而且你仲可以教埋個提醒功能添，幾時去提你，喺邊度提你都仲得啊！問下你啊，你噏唔噏到你屋企人嘅電話、朋友嘅電話？噏到嘅話，噏到幾多個？10個、5個、3個？以上嘅情況咧，甚至乎係連獲取知識嘅途徑都係一樣㗎。人哋問你一個問題咧，你係可以唔使經過思考，直接喺網上嗰度打幾個字，就出咗幾千萬個答案出嚟啦。然後你就可以好自信咁樣去將你揾到嘅資料同佢講到咧，好似係你諗嗰個答案出嚟咁樣㗎。呢一種嘅情況咧，實在太方便啦，方便到咧，其實我哋全程都唔使用腦嘅喎。你個腦需要做嘅嘢就係 copy and paste， 複製貼上，冇其他嘢需要處理㗎啦。除咗片頭所講嘅廢片，啱啱講科技日新月異之外啦，現今呢個情況乜嘢都要快要簡單，乜嘢都要速食嘅文化咧，可能都係造成腦腐化嘅原因之一啊！嗌外賣，雙春蛋治熱拉就係小甜，快！好似正常咧要用1-2個鐘先可以睇完嘅一套戲咁樣啦，今日你可以喺網絡上面用幾分鐘就睇完晒佢啦。你唔需要去思考嗰套戲嘅劇情，亦都唔需要去代入嗰個角色入邊，甚至乎你根本唔需要去感受嗰套戲俾你嘅情感，然後你就會覺得哦，我已經睇完咗套戲咯。又或者好似本身要用1-2個月先睇完嘅書咁樣啦，你咧都係可以喺網絡上面睇唔同嘅重點，睇下人哋睇完之後講嘅嘢，
你係唔使消化佢講乜嘅喎。睇完嗰個簡介同重點之後，你就可以話：我今年咧我又睇完咗幾本書啦。其實呢一種要快嘅，除咗睇嘢之外啦，依家年青一代咧，甚至乎連講嘢都係要快喎。一大堆極簡意思嘅詞彙，直情咧我哋係連表達內心嘅嗰個轉化都唔需要嘅。好似講靈尊、小癲、笑四呢啲咁樣，的確我哋好容易咧就可以用呢啲字去表達意思，但係其實同時咧，亦都令到我哋表達咧係缺少咗深度嘅。就好似之前講表達內在嗰條片咁樣啦。你幾耐冇試過真正咁樣回歸翻你個內心，表達你嘅感受、觀點同埋期望呢？由接收信息去到處理信息，再去到表達翻呢啲信息呢，每一個步驟喺呢個世代之下都係唔需要用到個大腦㗎。最後我哋個大腦咁就腐化咗啦。所以預期我哋講係因為嗰啲無聊廢片造成咗腦腐化嘅時代到臨。更加準確啲咁講嘅，其實可以話係個網絡生態同埋個社交媒體嘅演變，再加上我哋人嘅思考模式傾向懶、傾向唔使用腦所造成。事實上咧，腦腐化呢個字就並唔係一個新字嚟㗎。好耐之前咧，有一位作家叫梭羅，咁佢喺1854年嘅時候咧，有一本《湖濱散記》入邊咧，就已經用腦腐化呢個字㗎啦。佢咧就憂心人咧只係重視物質嘅生活，沉醉於享樂，唔中意諗嘢思考啊！覺得個社會咧只係會輕視複雜嘅觀點，偏好簡化嘅概念，認為大家個腦咧都腐化㗎啦。其實諗落咧都好正常嘅，我哋人咧好多時候都係會有惰性㗎嘛。呢個惰性咧就會令到我哋傾向揀一啲簡單嘅方法去做嘢。好聽啲嚟講咧，呢一種叫做聰明，或者可以叫走精面。總之咧就係嗰件事搞掂啦，咁咪 OK 咯，係咪先？做嘢係咁咧，我就唔反對嘅。但係個問題就在於咧，我哋喺接收、處理同埋表達咧都係咁。我哋會用一啲方便又舒服，甚至乎係唔使用腦嘅方法。如果今日又唔用腦，聽日你又唔用腦，咁我哋幾時會用個腦啊？而當我哋想用嘅時候，到時又用唔用到咧？會唔會好辛苦而用唔到咧？好似呢條片咁啊！如果個封面係咁樣嘅千字文啊，一大篇論文咁，你仲會唔會撳入嚟啊？一般嚟講咧，你都會選擇飛走佢啦。你覺得啲嘢太複雜啦，太多字啦，你唔想睇啊？不如揀啲少字啲嘅條片，短啲嘅。喂，呢條片成10幾分鐘喎。又或者可能你會見到呢條片係同心理學題材有關嘅喎，你會感覺呢啲嘢咧好似好多嘢諗，好煩喎，唔好，我哋不如睇下化妝，睇下貓貓，睇下狗狗。可能有啲人會話啦，喂，大佬啊，我返咗一日工，好攰啊嘛，又要做家務，又要湊仔，我睇片就係想放鬆下啫。不過你有冇諗過呢一種嘅放鬆，可能對於我哋嚟講根本就唔係放鬆。當我哋不斷去睇一啲唔同嘅無聊廢片嗰時，雖然嗰啲咧都係一啲唔需要思考嘅資訊，但係其實對於我哋嘅大腦嚟講咧，佢一樣咧都係需要處理唔同嘅信息嘅。哪怕嗰個係一個小姐姐喺度跳舞又好啦，係一個黑人小哥喺度大嗌都好啦，全部都係有聲音有畫面嘅。我哋嘅大腦咧都係不斷咁樣活躍緊嘅，只不過係佢唔需要思考咁解啫嘛。所以千祈唔好以為咧你係咁喺度碌嗰啲廢片咧就喺度放鬆緊，你個大腦其實根本就冇放鬆過。情況咧就好似食嘢咁樣喎。如果我哋不斷食嘢，你覺得我哋嘅腸胃放唔放鬆到啊？一般嚟講，你都會覺得梗係唔得啦。真正要俾個腸胃放鬆，就梗係唔好食嘢住啦。但係點解我哋會覺得睇嗰啲無聊廢片嘅時候係可以俾我哋嘅大腦放鬆呢？其實真正能夠令到我哋嘅大腦放鬆嘅行為呢，應該係放空，亦真係發吽哣。所以如果你個腦真係閉塞緊，而你又希望休息一下、放鬆一下呢，其實我哋唔係要去揾一啲無聊嘅廢片去睇啊。最佳嘅做法咧，反而係行出街散下步，或者沖個涼，攤喺梳化嗰度，完全放空你自己。如果你覺得咁樣完全放空好難嘅話咧，你就可以試下揾一啲靜觀或者正念嘅訓練，藉由專注自己去做到不控制嘅練習。而呢一種嘅專注於當刻，將個注意力放翻落自己嗰度咧，其實就係活在當下啦。
同樣啦，我哋個腸胃可唔可以只係食蛋糕、朱古力呢啲零食啊？嗱，耐唔耐食一次咧係正嘅，但係當我哋上咗癮，不斷去食，甚至乎仲要唔食正餐嗰時咧，問題就出現啦。零食有冇能量啊？有，仲要好多添，全部都係糖分、油、鹽，仲要係高到離譜嘅。所以食零食咧，理論上係唔會餓死㗎，仲會好飽肚添。每次食咧都會食到好滯嘅。但係你話佢有冇營養咧？可能又真係冇喎。你唔會死，但係咧就真係只係吊住你條命咯。廢片咧就好似呢啲零食咁樣喎，間唔中睇下咧係爽嘅，不過咧就唔可以過量，甚至乎唔可以只係食零食啊！我哋必須要有進食正餐嘅習慣。對於我哋嘅大腦嚟講啦，深度思考咧就係正餐啦，係俾營養你個腦嘅。越常用腦嘅人啊，佢個模式咧就會越傾向於用腦。雖然咧呢一句咧又係好似講咗啲廢話咁樣啊，但係咧又係真嘅喎。好似成日去麻雀館嘅人咁樣啦，佢哋就算去街市買餸計數啊，都一定快過啲淨係攤喺梳化嗰度碌廢片嘅人啊。嗱，我咧就唔係鼓勵你哋去麻雀館啊，講清楚先。喺呢個網絡嘅洪流當中咧，我哋可能真係冇辦法去避免接觸任何廢片嘅，甚至乎好似啱啱提到嘅潮語啦、網絡資訊嘅搜尋啦、AI 工具呢啲啦。你唔用咧，就會慢慢俾呢個社會淘汰，變得落後。但係當呢個世界不斷咁去鼓吹我哋乜都要快，乜都要速食嘅時候，我哋又可唔可以抽啲時間俾自己喘息一下呢？我哋又可唔可以為自己騰空一啲空間出嚟發下吽哣呢？而我哋睇片睇嘢嗰時，又可唔可以真係揀一啲有資訊、有內容、有營養嘅嘢去睇呢？我哋嘅人生咧，全部都係選擇。當我哋選擇去敏感自己嘅情感嘅時候，我哋就會成為一個能夠敏感自己情感嘅人。當我哋選擇去學習點樣去做一個好嘅父親，我哋就會成為一個好嘅父親。而如果我哋選擇去睇廢片咧，我哋就會成為一個老腐化嘅人。你又會點樣選擇你嘅人生呢？ Remember, all I'm offering is the truth, nothing more. 如果去到呢度你都仲留喺度嘅話咧，恭喜你！我諗你咧個腦應該真係未腐爛㗎。其實呢條片咧，我本身仲諗住講多巴胺成癮嘅嘢㗎，不過咧依家已經10幾分鐘啦，所以唯有咧就留待下一次咧，我哋先再一齊探討啦。今次辛苦你哋啦，最後想挑戰埋你哋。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唔好即刻撳去下一條片，而係回想翻呢條片個內容，諗下對於你嚟講有冇啲咩問題呢？有冇啲咩嘢係激發起你嘅思考？又或者係你捉到啲咩重點呢？不妨留言討論一下。希望對於大家嚟講咧，唔係就咁睇完聽完就算，而係開始要運用我哋嘅大腦，進行多啲嘅深度思考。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又覺得呢條片係對你嚟講有幫助嘅話咧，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多啲人睇到呢條片。當然唔好唔記得嘅就係訂閱同埋開埋個通知。我係李奧，希望下次我哋再見嘅時候，大家個腦都未腐化啦。下次見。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链接，一起来投稿吧。